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嘅淘寶開箱影片。今日呢一個 package 入邊呢，有部分我覺得大家會好感興趣嘅，咁就係一啲日用品嘅平替。例如就係牙刷頭啦，我哋用電動牙刷，咁所以要買牙刷頭去更換啦，同埋花灑頭入邊嘅嗰個過濾棉啦。咁我呢兩個呢，其實已經係回購咗好多次，即係我都係用完之後，我去返同一間嗰度買，係買過好多次嘅，所以係即係信得過嘅。好啦，今日第一件拆出嚟嘅咧係一嚿好 high density 嘅海綿啦。其實佢原本嘅用途係做咩我唔知啦，但我哋咧就係用嚟擠響個冷氣機頂啊，因為我哋樓上啲鄰居咧嘅冷氣機有陣時會滴水啦。咁一滴咧撞正我哋個冷氣機殼嗰陣時就會篤篤聲咧，咁都幾滋擾噶嘛。咁就鋪咗呢一塊嘢上去個機殼上面，咁就唔需要受呢個滋擾啦。第二樣而家拆緊嘅咧係一個零食嚟嘅，咁其實我從來冇搞清楚過佢係咩嚟嘅，佢叫奶符啦，咁係咪真係有奶咧？我唔知啦。佢有士多啤梨啦，同埋提子乾喺入邊嘅。其實咧真係好好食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佢咧個質地咧係唔係脆嘅，咁同埋但係咧又唔係軟腍腍到會黐牙嘅，所以都有少少咬口嘅。佢真係好好食，我幫襯過幾間唔同嘅去買呢一款嘅零食咧，其實呢一間咧係最好食嘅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係令我擔憂嘅咧，就係佢真係好平，佢係幾蚊，即係10蚊都唔使咧就有一大包啊！咁所以真係不禁令我擔心入邊到底係咩嚟嘅咧。所以其實我好老實講咧，我食完呢兩包咧，我就冇再幫襯呢間買過啦。另外咧就係我哋個花灑頭入邊咧，其實係有個濾芯嘅。咁因為啲水即係都污糟噶嘛，你唔知你大廈個水缸係隔幾耐洗一次，又或者佢洗得有幾認真噶嘛。咁如果要買翻呢一個原裝嘅濾芯咧，其實好貴嘅，所以我就喺淘寶嗰度買啦。同埋呢啲棉又唔係啲咩高科技嘅嘢，我唔覺得即係會出事咯。咁所以我都用咗一陣㗎啦，呢個平替版。而家拆緊出嚟咧，其實係一個化妝品嘅sample 啊。佢係一個乾粉餅啦。我用嚟做咩咧？我平時其實咧就唔係化好多妝嘅。如果要化妝普通咁樣咧，我就都係會遮下黑眼圈啦。咁我用咗遮瑕膏之後咧，我都會再印一浸呢個乾粉上去咧，等即係唔會溶得咁快啊。咁就呢個咁細嘅咧，其實係一個8g嘅，佢話係 sample 啦。咁我係買嚟做咩咧？咁細個，我係買嚟咧去旅行嗰陣時用嘅，因為去旅行咧我都會帶少少化妝品啦，咁你影相靚女啲啊嘛。咁但係你又唔想即係帶原裝咁大盒嘅化妝品出去就好壓訂啦，咁所以我就會買即係呢啲細細個嘅試用裝嘅 size 咧，就去旅行用咯。佢有跟過咁海呢啲唔係，呢個係 pot 啊，但係其實係擠唔到入去嘅，咁所以我自己會帶一個海綿咯。咁之前去旅行呢，其實我都用過幾次㗎啦。顏色呢，佢就冇乜顏色嘅，不過佢係要嚟 set 一 set 定一定個妝啫。呢一個我頭先一開頭講呢，就係話電動牙刷用嘅刷頭啊。咁我哋用嗰個電動牙刷呢，其實買嗰個牙刷頭呢，真係好貴啊。咁但係你唔換又唔得噶嘛。咁我哋其實都有試過喺香港咧，去嗰啲水貨鋪嗰度買噶啦。咁係平過去百貨公司啊，或者去即係豐澤啊嗰啲買啦。但係始終都係貴啊。咁所以我就喺淘寶嗰度咧就揾到呢一隻啦。咁大家如果買嘅話咧，就要睇清楚你個牙刷嘅型號啦。So far 係好 OK 嘅。嗱，呢一個咪咧就係我而家用緊嚟錄音嘅。
我覺得都真係平靚正。佢係跟一個 case 咧，類似好似 AirPod 咁樣嘅，咁當然佢係大個啲啦。咁係要嚟擠個咪啊剩啊，同埋佢同時間亦都係要嚟插電嘅。咁就跟一個receiver 啦，咁個 receiver 你可以插響個電話度啦。同埋佢係有2個咪嘅，即係 just in case 你有多過一個人要即係錄音講嘢咁樣啦。佢個咪咧係輕到不得了，咁所以咧就算你攝響件衫度咧，都完全冇呢個負累啊。佢個咪本身咧個背脊係磁石嚟嘅，咁佢又跟一粒磁石咧，咁 so that 你可以即係夾響個衫嗰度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件衫係厚嘅，或者你係夾響即係我唔知啦背囊或者係咩嗰度嘅話咧，佢其實係有跟到夾嘅。咁個夾係一邊有磁性㗎啦，咁可以用磁力吸住個咪啦，另一邊即係就冇啦，咁佢就係靠個夾咧，你可以夾響你啲身外物嗰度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除咗頭先跟嘅嘢咧，佢仲有跟咧呢個毛毛套啦。毛毛套就係要嚟即係等你講嘢噴口水嗰陣時，就唔會咁大嘅聲啦。咁我覺得爭好遠啊！有用呢個毛毛套同埋冇用呢個毛毛套。咁同埋有跟埋插電線啦。佢係用 Type C 嘅插電線嘅。咁就同埋呢個夾咯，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嗰個夾，咁又係咯，因為佢2個咪，所以就跟咗2個夾咯。2個夾反而我少用，因為我唔係一路行一路講嘢啊嘛，咁所以我其實好多時候係用手揸住個咪咁樣嚟講，就唔使搞咁多嘢添咯。咁呢個我都用咗好耐咯，用到而家我連個電話都換埋，都用唔到 Lightning， 我仲要靠個 adapter 去轉換頭。咁係咯 ，so far OK 滿意嘅。我係朋友託我買嘅，咁就係一個桃木嘅葫蘆啊。佢好似我唔記得佢今年係話自己咩生肖啦，咁就要袋住個咁樣葫蘆啦。你見仲有封手寫信多謝你咁樣嘅。咁嗰個你話喂係咪真係有用？我真係唔知啦。咁甚至乎你話佢係咪真係桃木咧？其實我都真係無從去 verify 啦。咁莫講話係咪10年嘅桃木啦。咁但係 anyway， 我覺得呢啲嘢都係心安理得嘅。咁就係咯，如果大家係有需要，都可以去購買嘅。咁今日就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住咧就係要 subscribe 啦，開埋個鐘仔。有咩 comment 咧就留言俾我啦，有咩想知可以繼續再問我，同埋介紹俾你朋友睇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